我哋上次就去咗香港嘅最北面，我哋今次就去香港嘅最南面。哇！我哋今日嚟到赤柱喺度做咩啊？我哋去食海鮮。好似唔係幾對路喎，你係咪真係去赤柱度食海鮮？嚟赤柱搭船咧就得一個地方嘅，就係蒲台島啦。即係唔係赤柱啦？可以去香港仔嗰邊搭船，但係香港仔嘅船期咧係得一班嘅啫。朝頭早8點15分喎，好似。平時嘅話咧，逢星期2啦、4啦、5、6日咧先會開船。赤柱嗰邊咧其實都會有4班，第二嘅係11點半。如果11點半都入唔到去咧，就拜拜啦。就我哋今日就怕蝕完畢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超準時。而家係10點9。咁我哋喺赤柱市集嗰個門口嗰度咧，就有間叫做4億嘅老字號啊！我哋而家就去食個靚早蛋柳字做早餐。我唔敢熱奶茶啦，驚陣間搭船咧肚痛啊！正正常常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咪唔記得控底啊？咁上船嘅位置咧就係捕公碼頭，係唔使擔心，可以俾八達通同埋現金咁樣去搭船嘅。咁咧去到碼頭咧就會見到呢一邊左手邊有條人龍嘅，啲人遮住咗。呢度應該有個牌咧係寫住去蒲台島嘅。咁而家佢仲喺度上緊船啦，同埋真係11點3之前就要嚟排隊啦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多人噶啦。拜拜！我哋上咗船啦。我哋發覺到原來呢隻船咧係130人嘅最多，咁所以有2層嘅。係啦，所以排隊都唔緊要。咁咧狗咧就係20蚊隻啦，就包內嘅。但係你一定要有狗繩同埋狗口罩。我哋前面坐咗個靚仔啊！佢上客咧上足咗15分鐘。係啊，而家係11點29分啊！但係佢真係成條龍飄咗入嚟。開船啦，聽到咇一聲啦。但係咧就咁睇咧，都唔係滿座嘅。即係如果星期日嚟講，其實都我諗滿2/3啦。係啊，即係仲有1/3嘅，而家已經上晒船。我哋而家求其揀間士多食咗嗰個餐蛋麵先。呢度嘅餐蛋麵特別香㗎。一陣就話你知點解。我哋喺呢個灣仔士多啲一個位置咧，入啲一條路，我哋就去一個叫做坤記士多上山。其實本身我係想揾可記士多嘅，但係咧我唔知揾唔揾到 ，Google Map 都冇顯示。邊咧有塊石啊，寫住呢度嘅4大景點。我哋而家食嘢啦，咁我哋咧就叫咗呢一度嘅名物啦，就係紫菜蛋。咁佢有得揀餐肉同埋腸仔嘅公仔麵嘅。好似話蒲台島咧，其實佢哋以前咧都係養嗰啲紫菜啊，所以佢個台咧其實以前咧唔係呢個而家呢個台，佢應該係草蝦頭海苔嗰個台。係佢養海苔。係啊，咁我哋另外咧就叫咗個熱嘅紅豆沙，咁佢就有熱嘅綠豆沙，凍熱都有嘅。咁佢個紅豆沙咧入邊會有埋花生喺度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似咧嗰啲八寶粥咧，但係佢係紅豆餡嘅八寶粥，好重嘅豆味啊！原來咧紫菜配公仔麵咧係幾好食嘅。咁之後我哋又叫咗一個酸梅湯啦。個酸梅湯唔係好甜嘅啫喎。咦係喎，佢係清淡嘅酸梅湯味咯。同埋咧，頭先問咗老闆啦，佢話呢一度咧原來逢打風咧都要拆，即係都會爛晒嘅。咁就每一年咧都要裝修一次，起碼即係一次打風就裝修一次啦。咁同埋所有嘅食材咧都係靠佢哋嘅船啦去運翻嚟，甚至自己托上嚟嘅。我睇過一啲新聞咧，原來咧當年咧山竹打得好勁嘅時候咧，佢哋呢一度啦，即係蒲台島呢一度咧係損壞得最嚴重嘅。我哋行到呢度咁遠嘅地方咧，去到呢一個蒲台呢一個位置就係個石刻。咁咧政府嗰度咧就已經咧係最近呢幾年咧就起咗呢一條樓梯啦，同埋亦都啲護欄俾大家去望嗰個石刻嘅。
嚇！以前係咪要搭住呢啲？以前係啊，以前行呢啲落去嘅。嚇！而家比以前安全好多噶啦，睇呢個石坑。我覺得以前真係咁樣落嚟嘅咯，你睇下嗱，呢條就係政府起嘅，呢條就係應該民間起嘅。佢仲要上面專登咧即係間咗防線咁樣打個井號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啲圖騰呢？1979年嘅4月23號被列為法定古蹟，受到古物及古蹟條例保護。而通常咧，呢啲石刻咧係分佈喺香港唔同嘅地方啦，尤其是沿海嘅地區嘅。頭先嗰個就比較完整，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剝落咗㗎啦。以幾何圖形為主啦，最主要係講緊啲動物怪獸嘅形狀啊。估計咧應該係3000年前先民去刻作嘅，咁有可能咧係一個鎮海護神嘅意思啊。嘟嘟話：你隻腳咁長，不如你行隔離啦。去咯，疏疏地。我而家同大家去到報道，而家咧係香港10號風球，而家咧我哋喺極南嘅位置，我而家舉步比較困難嘅，要咁樣行。玩完，你知唔知咩叫一步一腳印啊？就係呢啲啦。感受如何啊？我覺得完全唔喺香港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度我覺得靚到真係癲咗啊！呢個蒲台島，你企好啲啦！演員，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㗎。我哋已經到咗香港嘅最南極啦！喂，啲觀眾走咗去第二度。我哋而家咧行咗差唔多2個鐘頭，其實係個半鐘啦，應該90分鐘到。因為中間我哋放咗航拍啦，同埋拍攝，所以咧個過程會耐啲嘅。如果你哋行咧普通就咁行，我諗45分鐘都到啦。我諗20分鐘左右啦。20分鐘？係啊，慢慢行過嚟嘅話，30分鐘台都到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頭先已經睇咗靈龜上山石啦，跟住真人石，跟住126燈塔同埋最南極嗰個位置，所以其實我哋已經去咗咧呢個蒲台島嘅7大支序入邊嘅5大景點㗎啦。唔係4啫。真人石、靈龜上山石、126燈塔同埋最南極嘅位置，真係4個。唔係喎，係5個景點啊！我哋仲去咗嗰個圖騰咧。哇，圖騰都當哦，係。咩圖騰係法定古蹟都唔當景點啊？我哋總共咧就用咗20分鐘左右啦。咁就要兜翻出去碼頭，今次咧就係轉左唔係轉右啦。轉咗之後咧再轉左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銘記海鮮酒家。係啦。我哋到咗呢個銘記嘅海鮮酒家啦，咁佢有得散嗌嘅，咁亦都有餐嘅。你肚唔肚餓啊？其實我就有啲肚餓，中間咁本身咧我就上網站睇咧，就話佢個豉椒定唔知黑椒係幾好食嘅，咁我好似話係黑椒先有，但係咧我睇佢個 menu 好似冇，佢係得酥炸。咁我哋最後咧決定就嗌咗中間呢一個餐嘅，咁就會有白灼蝦啦、蒜蓉粉絲蒸元貝、豉椒炒蜆、酥炸鮮魷。咁佢呢個白飯咧就可以轉炒飯，咁佢嘅炒飯就可以揀揚州炒飯啦、雞絲炒飯啦、葱蛋炒飯都得嘅。咁就佢話加80蚊，今次俾我哋啊！我唔知你平時係咪加80蚊？以為我哋係遊客，跟住作咗我哋100頓。
我哋而家就試下呢個白灼蝦，佢大概個 size 就咁樣啦。哇，好熱喎！我哋喺食緊蝦嘅途中咧，佢就已經嚟埋呢個酥炸鮮油。個蝦好香喎，好有好鮮嘅海鮮味。我哋試下先，都幾大隻嘅喎。佢嘅係配辣椒豉油嘅。辣椒就一絕。嗱，你唔好睇佢得7隻，又實肉又厚肉，係好鮮好甜。即係話口味完，又嚟埋個炒蜆啊！佢好快手啊！呢度好鮮甜啊！呢個蝦，同埋佢係唔同出邊街市嗰啲蝦啦，係好新鮮嘅。好新鮮同埋好鮮甜，真係好鮮甜。你試嗰個酥炸油，而家點呢個應該甜酸醬係嘛？香港好鬆化。我明點解啲人一定話嚟到要食嗰個魷魚啊，好實哦。同埋呢個魷魚本身係有少少鹹香味，即係自己醃咗先喎應該。佢個豉椒咧一啲都唔鹹喎，但係係夠豆豉味嘅，同埋夠鹹香味。我覺得佢芡好多啊！但係佢好神奇喎，佢汁好多，但係佢一啲都唔鹹。呢一個好大隻嘅扇貝，比出邊食到嘅再淡身啲。個扇貝好好食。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其實佢呢個粉絲咧應該係用咗滾油咧去爆起佢，先倒啲蒜蓉落去嘅。佢大量嘅蒜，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同埋個粉絲係索晒味唔鹹㗎。咁我哋揀咗蛋炒葱蛋炒飯。香啊！我覺得個炒飯好香啊。相反咧，我覺得呢個炒飯咧要加翻少少鹽，因為佢係真係冇乜鹹味。不過配住呢啲海鮮食咧，我覺得可以咯。我都覺得係因為配咗啲海鮮，所以個飯淡身啲。呢度咧就係600嘅話，660蚊就2位嘅，咁就再加埋杯茶，因為茶咧就10蚊位。即係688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哋好似我哋咁樣行完山咧，你食下呢啲咧，補充下蛋白質係非常好。我覺得呢一間係幾好食。我哋頭先去完蒲台島公廁，係啊，我哋喺咗旱廁啊，因為佢話呢一度咧，佢條水道咧，因為乾涸得滯，所以咧就冇水咧去沖廁同洗手。好彩我哋帶咗消毒濕紙巾。佢話啲水喺夏天嘅時候就會恢復㗎咯喎。而家我哋咧就出發去呢個棺材石同埋鬼屋。咁行大概唔使5分鐘咧，我哋就到咗呢個九龍西扶輪社。呢度有條樓梯嘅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，沿住嗰個學校咧一路行上去，咁就行大概10分鐘度，就會到巫士鬼屋噶啦。哇！好攰啊！我哋行咗8分鐘，好攰啊！好。我哋到咗巫士鬼屋啦。咁其實咧，雖然呢度係話鬼屋啦，但係其實咧係同鬼無關嘅，佢係同巫士家族嘅古宅咧先有關係嘅啫。因為呢度荒廢咗好耐啦，所以咧佢呢度就俾人叫鬼屋咯。同埋佢前面封咗咧，所以咧其實佢個牌其實都有條路可以入嚟嘅。應該之前都俾人咧可以俾人入去嘅，但係而家就應該冇啦。大家望下呢度殘破嘅青磚，千祈唔好以為佢一開始就咁陰森啊！喺1930年代，呢度絕對係蒲台島嘅比華利山別墅。當年有位富商叫做毛少棠，使咗一大筆錢起咗呢一度全島最豪華嘅大宅。但係最離奇嘅事情發生啊！喺一夜之間，佢哋離奇消失。有歷史話呢，當年係因為打仗同埋海盜橫行，為咗避難，所以急急腳咁走嘅。但係結果係點，我哋唔知啦。影完相打完卡，我哋就快啲閃人啦！我哋到此一遊，為咗俾大家睇，我哋而家出返去啦，去棺材石。
嘅消耗嘅卡路里仲多過我攝取嘅。我食咗3碗炒飯，但係而家已經好似消耗咗3碗炒飯。我哋話咁快就翻到嚟赤柱啦！我覺得今日蒲台島一日遊係簡直係體力嘅挑戰啊！但係我想講呢，我哋係挑戰成功嘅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蒲台島呢，其實我 expect 咧應該係去到3至4個景點嘅，咁但係到最後呢，我哋竟然可以去晒成個蒲台島，仲要最尾一個景點呢，觀日亭都可以去埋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呢一個簡直係一個創舉。頭先我都問過明記嗰個老闆娘咧，原來咧佢嗰啲菜式咧都係香港仔嘅海鮮嗰度運入嚟嘅。咁因為咧佢話嗰啲魚排嗰啲魚咧唔夠佢哋供應啦，同埋嗰啲魚排咧只可以供應魚俾佢哋嘅啫，其他嘢咧都要喺香港仔嗰度入貨嘅。咁我覺得最大嘅感觸係蒲台島咧，就係你完全唔覺得嗰個地方係香港嚟㗎。即係我會覺得係好似你去咗蘇格蘭啦，或者係去咗一啲世外嘅桃源嘅地方，或者啲龜石啊，甚至乎個燈塔嗰個 vibe 咧，你係好似同香港呢一個城市係脫離咗嘅。去蒲台島之前咧，我以為嗰度咧係人跡罕至到一個點咧，係靜到癲嘅，所以我哋揀禮拜日去。點知原來架船咧係會成2/3嘅人都爆咗嘅。俾我認識到香港嘅另一個面向啦。咁原來香港有一個咁靚嘅地方係我哋一直都忽略咗嘅。係啊，如果真係唔係因為拍片呢，我諗我呢一世人我都唔會入去蒲台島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入蒲台島嘅。咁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，其實我嘅目標係赤柱，但好可惜啦，因為赤柱其實而家好多餐廳啦，同埋一啲地方其實都陸續空置嘅，亦都唔能夠去返以前赤柱嘅一個光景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發現，咦，好似原來赤柱有船可以去到蒲台島嘅喎，不如我哋就赤柱再加蒲台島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會咁樣去安排嘅。同埋蒲台島呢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呢，真係好靚好靚，同埋好值得去。我覺得人生點都要去一次蒲台島。我喺度都勸喻我哋嘅睇嘅朋友仔啦，記得啦，所有嘅士多呢，其實係3點鐘呢都接近會閂門㗎啦，咁就唔好搏佢4、5點就閂門啦。明記海鮮酒家呢，其實4點鐘呢都會閂門㗎啦，3點半呢已經唔接任何 order， 咁所以你哋預返時間啦，最好呢就係朝早8點或者10點鐘嘅船入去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好似我哋咁樣11點半嘅船入去呢，時間就會充足啲嘅。另一樣嘢就係關於呢嗰度係冇任何嘅水機嘅。啊，係啊！你哋最好我哋今日都係咁嘅，帶咗個水杯啦。咁去到一啲海鮮酒家或者士多咧，可以要求佢哋咧俾水你哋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 subscribe 啦、follow 啦，同埋去 share 翻，再加 like 我哋嘅影片。你哋嘅支持咧，都係令到我哋可以去再發掘更多嘅地方俾大家睇嘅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你睇下呢個放飛機小子。平時佢拍片，我拍片嘅時候佢就係咁噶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有咁多好靚嘅畫面俾大家睇啊？